嚟㗎？迷夢尋你？你有太多希冀，卻不如我所願，把我自由埋葬令我個可悲。Just kiss a while, baby. Yes, yet you come. Hello。我個名就係叫張超，人如其名，咪一個字超。你會唔會喺我嘅身上睇到一啲你嘅影子？嚟睇下呢個話劇，咁你就會揾到嘅。Hi，我角色係金美九啊，我係佢 friend 啊。係喎，話時話咧，喺戲裏面我個角色係點㗎？你哋嚟睇下咪知。周水清，我覺得吳曉愛好反映到而家好多拍拖嘅少女。覺得我個角色真係好似一啲見到佢啲咁嘅人都會嘅朋友會做到嘅嘢，都可能好敏感啊，或者好戥佢唔抵咁。嗯。對於呢套戲有啲咩期望咧？咁其實大家咧都可以呢套戲入邊咧，可能見到自己好多嘅倒影啦，可能自己嘅身邊嘅朋友都有遇過咁樣嘅情況，喺呢個生命嘅困局入邊作出一啲咩改變咧？好感動啊！呢個劇咧其實就講咗好多即係而家我哋年青人咧究竟面對緊咩咧？其實今次咧唔淨係有好嘅呢個叫咩咧演技啦，仲有呢個好嘅原創歌，又好外判導演 Sharon。迷夢尋離。11月20號7點鐘預咗你。